你知唔知中山樓價最貴嘅屋苑係邊個？唔係中山地標，唔係4.0住宅，而係坐擁廣東省最大郊野公園頭牌景觀嘅紫馬天富。佢係中山唯一一個單價破3萬嘅樓盤。喺呢個世道，佢憑乜可以賣到咁貴？今日 Derry 睇樓記帶你一探究竟。屋苑位於中山路喜灣道黃金交匯處，係中山東區地段最靚嘅2個屋苑之一，同 Coco City 上蓋嘅展盈天鑽相對望。紫馬天富都係商場上蓋，6樓就係 shopping mall， 吃喝玩樂有齊，步行幾分鐘就係紫馬嶺公園，野餐、散步、運動都可以滿足到。地段配套真係冇得揀。嚟到小區入面，大家可以感受下呢度嘅會所、園林、建築外牆設計真係唔一樣，真係可以感受到咩叫做高端品質社區，連地面嘅光影都充滿美感。咁戶型格局、採光、景觀又如何？跟住 Derry 上去睇睇。我依家喺紫馬天富18樓，帶大家睇一個314方實用率 83.5% 嘅大平層。3房4衛雙露台設計，清水樓嘅總價係970萬。先帶大家去睇下入戶花園，17棟咧係4梯3伙嘅設計，我哋01戶型咧就專梯專戶。咁呢個門出去咧仲有部 lift 可以去使用啦。咁入到嚟咧係一個入戶花園，有15個方俾到我哋業主去使用啦。可以睇到呢個超靚嘅採光面咧。望翻出去係我哋五桂山啦，同埋啲城市景觀啦，完全係冇遮擋嘅。咁呢個朝向咧係西南向。咁想像下喺度整個花園，喺度擺張茶台，晏晝嗰陣望住呢個夕陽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入咗呢道門先至真正入到我哋屋企啊！餐客廳一體嘅設計。由我哋主露台到生活露台咧，係19.5米嘅一個長度，闊度咧都係去到6.4米。單計我哋室內嘅空間咧，都係去到90個方，大過我哋好多普通啲平層啊。所以點解叫做大平層咧？咁佢係一個無過道嘅設計，由我哋餐客廳入到我哋睡房嘅區域咧，呢度就多咗一個空間咯。咁呢個空間對比我哋餐客廳呢個南北對流雙採光嘅空間嚟講，會暗咗好多。不過你可以喺度整翻啲燈光去佈置翻一個溫馨嘅有氛圍感嘅空間。你可以喺度去整翻個掛畫啦，或者喺度整個到頂嘅櫃去擺你啲紅酒啊、收藏品啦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可以睇到4個門啦，呢邊係一個衛生間嘅位置，呢個係我哋第一間套房。入嚟可以睇到呢個房間都算係深夠大嘅。呢邊個採光面咧行翻嚟超級靚，對住我哋紫馬嶺公園。咁低樓層係可以望翻我哋園林景觀嘅，同樣非常之正。遠啲咧仲可以望翻我哋 Coco City 啊。咁之前我哋拍嘅大平層就喺度。OK。咁雖然話有樓望樓嘅情況啦，不過呢個樓間區都係闊嘅，採光都係正嘅。呢邊咧仲有個細細嘅廁所，同樣可以做翻我哋乾濕分離，帶埋明窗嘅。出嚟咧，呢個係第2間客房，呢間客房會方正啲，大少少，不過呢個採光面，呢個窗望翻出去嘅景觀會爭好多，睇唔到我哋紫馬嶺公園啦。如果你揀翻我哋低樓層望園林都係靚嘅，同埋咧可以睇到我哋左手邊其實呢個採光都係好正嘅。咁入到嚟呢邊咧，呢間客房嘅洗手間嘅空間會大好多，同埋咧。呢扇牆係可以 book 咗佢嘅，你可以將我哋房間位置做大啦，或者係喺度整個浴缸都係 OK 嘅，可以自由去設計啦。咁入到嚟就係主人房啦，我哋嘅重頭戲啊，超大嘅洗手間，同埋我哋呢邊27個方嘅主人房嘅睡眠區域。270度
嘅採光，好多我哋睇得多嘅，佢呢度係做直角位，呢邊咧係做咗一個弧形位，咁呢個採光就正啦，而且佢嘅造價會高好多。咁呢個景觀嗱，同我哋露台主露台望翻出去係一樣嘅，五桂山啦，樓下咧都可以望翻我哋紫馬嶺公園嘅。咁前面咧都係啲老小區，雖然話望翻出去可能冇咁靚啦，不過係低樓層嘅，唔會話遮住我哋嘅景觀啦。OK， 主人房呢個景觀你中唔中意呢？咁睇翻我哋室內嘅空間，超大超市值，你想點設計都得。咁除咗我哋27方嘅睡眠區域呢，呢邊仲有個20方嘅超大空間。你可以喺度整個衣帽間啦，或者家庭影院啦，或者係搞個家庭嘅健身房都 OK， 甚至乎係喺度擺個 golf 嘅模擬器，打 golf 都 OK。咁都睇到啦，呢邊係連翻我哋露台嘅，哇！快出嚟感受下呢個採光，呢個景觀真係完全冇遮擋。遠處嘅五桂山啦，我哋大東嶼順景中心呢啲地標都可以睇埋。咁睇埋呢邊，大家可能會覺得，哇！主人房連露台係咪有啲唔妥啊？唔緊要，露台超大，你喺度整翻個牆，封晒個窗都 OK 啊！咁我哋呢個露台咧係3米4闊，超10米嘅長度，你封咗個線牆之後咧，主露台同樣都超6米，都大過我哋好多4對住宅嘅。再睇翻呢邊啦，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周邊。樓下就係紫馬嶺公園，6樓2-3分鐘時間就到啦。我哋去散步啊、跑步啊、野餐都 OK。咁公園隔離嘅咧，呢個主幹道就係我哋喜灣道啦。喜灣道往前睇到遠處嘅係五桂山啦，往嗰個方向行，過咗隧道咧，可以接駁我哋坦洲快線。去翻坦洲、去珠海、香洲、去翻我哋澳門港珠澳大橋嘅口岸，都係50零分鐘。咁左手邊咧，白色嗰個位置係我哋博覽中心，同樣係喜灣道接駁駁去路咧，可以去翻我哋三中大橋，去翻深圳前海、深圳灣口岸都係50零分鐘嘅時間。再去翻右手邊，頭先講嘅順景商業中心。隔離嗰個公園咧係我哋宣文公園啦，樓下咧嗰邊係中山體育館。嚟到呢邊咧，呢邊望翻出去，甚至可以望翻我哋利歌廣場、摩天輪嗰邊就係西區同埋石岐啦。總之呢個地段嗱，我哋所在位置就係中山嘅 CBD， 中山嘅中心位。你去中山各個區域啦，都係好近。去翻珠海、深圳、澳門、香港都係近。咁入嚟咧，再穿過我哋嘅餐客廳，帶大家睇下呢個廚房同埋我哋生活露台。哇！生活露台呢度將個門打開，呢度南北對流真係好舒服噶。咁企喺度望翻出去咧，係可以睇到我哋中山地標展迎天鑽嘅。之前我哋都拍過嗰邊嘅大平層啊，大家感興趣可以去睇翻啦。咁高樓層望出去就係我哋嘅紫馬嶺公園啦，低樓層嘅話可以望翻我哋園林景觀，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睇翻呢個露台闊度係超1.8米嘅，咁你擺啲洗衣機、烘乾機都 OK 嘅，空間係夠大嘅。咁入到嚟呢個廚房位咧，同樣係大嘅。咁你覺得唔夠大，都可以將個牆剝咗推埋出去，咁空間就大好多咯。咁呢邊咧就係望我哋園林嘅，大家睇下呢個採光好靚啊！咁右邊呢個牆咧係連翻我哋生活露台嘅，你都可以剝咗佢，將個生活露台做大佢。嚟到呢邊咧，呢個空間係一個雜物間 ，right？ 你可以擺啲露營嘅裝備啦，或者係擺單車啊等等，可以自由去發揮。呢邊個門出去咧都係一部 lift， 總之咧3部 lift 俾到我哋呢一戶去使用嘅。OK， 我哋坐喺入戶花園呢個茶室度，望住遠處嘅五桂山，同大家總結翻。
我哋呢套大平層咧總價去到差唔多1000萬啦，你中唔中意咧？又會唔會買咧？如果俾係我咧，我可能會揀翻我哋淺型天鑽個大平層啦。不過都可以理解我哋呢個紫馬天富總共130套嘅大平層，目前就剩得最後嘅3套啦，分別係我哋2樓、8樓、18樓。咁發展商又唔缺錢喎，又就唔急住買啦，就唔去降價啦。如果有老細中意嘅話，可以先加我個 WhatsApp， 到時降價第一時間會通知你。咁除咗我哋大平層啦，仲有8套嘅一個公寓啊。咁面積係130到140方，單價係16000，大裝修，價格會合理好多啦。咁總價係去到200萬出頭，大家感興趣就跟住我去睇睇啦。我哋紫馬天富嘅公寓咧，300幾套都剩低最後嘅8套啦，都係17棟以上嘅高樓層啦。可以睇到係一個5梯7伙嘅設計。依家我哋喺28樓。帶大家睇一個134方嘅示範單位，而家嘅公寓咧都剩低啲130幾方嘅大單位啦，總價200萬起咯。可以睇到入到嚟係一個入戶花園，唔係玄關位，玄關位會俾到大家。咁呢個公寓咧係睇過咁多最似住宅嘅一個，咁同樣啦，佢嘅產權同我哋住宅一樣，都係70年嘅，去感受下呢個設計。完完全全就好似我哋住宅咁，有餐廳啦、客廳啦、露台啦，有廚房啦，有生活露台，大家嚟參觀下。咁特別嘅係佢呢個洗手池坐喺出面嘅，入嚟咧就係一個炒餸嘅地方啦。咁抽油煙機可以通我哋天然氣嘅，用文水文電，拉埋呢個窗咧，就唔使擔心油煙嘅問題。右手邊係一個細細地嘅生活露台，咁可以擺放我哋洗衣機啦。咁如果你覺得唔係幾實用嗰個空間，你都可以將個牆推埋出去，將個廚房做大佢，或者係嚟到呢邊將我哋個洗手間推埋出去，呢個牆都係可以去 book 咗佢嘅，利用翻我哋呢個生活露台嘅空間。將呢個洗手間做低佢，就可以擺翻我哋中意嘅浴缸啦。咁目前都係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。嚟到睡房咧係有3間房嘅。第一間房入嚟感受下，哇！呢個採光正唔正啊？哇！坐喺度，甚至乎比我哋頭先睇個景觀仲靚。哇！望翻出去，想像下。夜晚開咗燈之後，萬家燈火嘅感覺，呢個城市景觀同埋我哋遠處嘅五桂新啦。咁依家佢係擺張單人床嘅，咁如果你想去做個2米床啦，都係冇問題，同樣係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，呢個空間係非常之夠嘅。咁對面呢係一間細少少嘅客房啦。咁頭先嗰間係冇飄台位嘅，呢邊就有飄台位咯。咁望翻出去咧，就係我哋頭先睇嘅大平層啦。咁景觀就爭好多，不過呢邊係南向嘅。OK，嚟到呢邊主人房咧，係一個套房設計，乾濕分離啦。咁呢個採光，大家感受下係好正㗎。呢邊咧係朝西嘅。嚟到呢邊光線會暗少少，因為咧前面最靚嘅位係俾我哋一棟嘅大平層擋住，不過咧喺2棟住宅中間都係可以望翻我哋紫馬嶺嘅綠色，OK，遠處嘅五桂新都可以望到。同樣佢呢度擺張係1.5米床啦，我哋都可以做翻2米床，都可以做到3面落床嘅。咁櫥櫃咧都係好深好大嘅。好，出到嚟咧，再去翻我哋呢個餐廳客廳位，再同大家介紹下啦。咁我哋呢個客廳係做到4.3米、4.5米嘅一個闊度，係非常之大噶啦。right？ 哇，坐喺度望住出面呢個露台，都係無遮擋嘅景觀，同我哋一棟嘅大平層望嘅景觀係差唔多嘅。右手邊
大東嶼啊、順景中心、五怪山都係望晒270度嘅呢個景觀啦。咁最靚嘅係咩啊？你嚟我呢邊望翻呢邊，哇！左手邊呢個紫馬嶺公園嘅景觀比我哋一棟睇嘅仲正。我哋係01戶型啊嘛。咁呢邊望翻出去，紫馬嶺公園、摩天輪、樓下嘅呢個園林，全部望晒。我哋28樓呢個景觀真係冇得講嘅，係靚嘅，闊度都係去到1.7米嘅，都係夠大嘅啦。OK， 簡單帶大家參觀下，目前剩低嘅貨量都係唔多噶，8套貨。咁總價咧就200萬，帶埋精裝修嘅，不過冇咁靚。呢度係示範單位，最終嘅交樓標準咧，大家感興趣可以 WhatsApp 我睇下，啱唔啱你啦 ？OK， 紫馬天府嘅大平層同埋公寓就帶大家睇完啦。無論係戶型格局、採光、景觀都係非常之靚嘅，包括我哋地段都係無可挑剔。相信好多香港街坊從直通巴嚟我哋中山，第一站就係盛景上風，就係我哋屋企樓下。不過目前嘅價錢確實係太貴啦，住宅大平層單價去到3萬幾一方，仲係無批交付。公寓咧單價1萬6，總價都去到200幾萬，不愧係中山最貴屋苑啦。講真，有200萬，我不如去買金英啦。都係嗰句說話，如果有老細中意呢度咧，可以先加我 WhatsApp 同埋微信，之後降價第一時間通知你。最後睇咗咁多嘅大平層，你覺得邊間最大米？歡迎喺留言區話我知。今日 Derry 睇樓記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